即係你哋嘅愛情觀係點？心雪講先。其實係啊，心雪啊，我想特別問咧，就係、我睇資料佢哋揾俾我咧，就係、有好多男女成日深受你啲小説影響咧，就佢哋已經係薰陶咗有一種叫心雪嘅方式去愛人嘅。咁你自己知唔知咩心雪嘅方式咧？係咪即係代表咗你嘅愛情觀？識 do 咯，識 do 啊？係啊，識做咯。我覺得其實愛情好重要就係識做咯，因為愛情係要表達噶嘛。咁同埋而家呢一個世紀咧，我哋可以成日分手啦，亦都可以離婚啦。咁因此其實如果你對方唔好嘅話咧，其實你都唔知會俾人哋飛，或者你都唔知要分手幾多次咯。咁如果你真係要維係一段感情，已經唔似得話以前你虐待你老婆，你老婆都冇辦法離開你。但係而家唔係㗎啦，你一定要好識做，咁樣大家先至會繼續喺埋一齊好多年咯。即係你嘅識做其實包括咩咧？即係你情人節送嘢，或者係必定㗎啦，冇得走雞。我覺得，如果你唔做嘅話，根本就係唔合格，即係喺而家呢個世代。大時大節一定要勇於表達啦。咁平時亦都要多用口講愛咯，即係唔係啲膚淺嘅嘢嚟，係啲好重要嘅嘢。如果談情係冇得講甜言蜜語，冇得聽甜言蜜語嘅話，咁談情嚟去做咩咧？OK 好。咁嘉欣咧？我嘅愛情觀比較老土啲啦，即係傳統啲嘅。好啊，即係好似頭先喺個聲帶裏邊佢嘅話，覺得愛情好似一種感覺。咁我時好相信呢種感覺，因為譬如我哋經常見到好多人，你係貿貿然喺有時會遇到啲人係你好想將你一世人嘅嘢同佢分享，即係你係一個即係一個直覺，你好想對呢個人好，你好想同佢分享一齊，咁你就跟呢個感覺。咁所以我唔知識唔識做，但係我覺得係比較係你會知道咯，你裏邊會有個聲音好強烈話你知你要對佢好咯嚇。咁或者你係幾靠感覺，而去睇下嗰個人係咪係可以同你一齊？係啊，我好信一見鍾情，即係你見到嗰個人就係。咁你有冇試過？試過，好準嘅。咁但係 last 唔 last 到？後尾冇 last 唔到。咁係咪即係其實唔係好 last 到嘅咧？我覺得因為最後我好奇怪，我發覺我喺感情嗰度上我多數都係俾人愛多啲嚇。咁我覺得以往我就好喜歡被愛嘅感覺，因為你會好多 energy， 你會好多 sensation， 你會好覺得自己好漂亮。咁但係我發覺原來你真係要付出，或者要揾到個勇氣愛翻轉頭係要時時正視自己好多弱點嘅。咁我記得我早幾年我係好怕俾人見到我唔好嘅地方，因為咁一遇到有問題我就抽離。咁但係我覺得我而家再大佢，即係過咗幾年之後，我發覺其實原來你要嗰個人俾到你好多愛嘅時候，其實亦都可以俾到你好多勇氣過翻轉頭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呢個。嗱，我就係想問啊，嗱，你頭先好強調感覺，一開始嘅時候，咁你亦都試過好相信一見鍾情，試過一見鍾情，但係結果都係唔成功啦。咁你又會了解到話，原來愛之中，原來大家嘅即係交往都好緊要嘅交流。咁其實係咯，即係到最尾，而家你咁多年你學咗，其實你覺得真正嘅愛係咩咧？我覺得係需要好多包容，係啊，即係唔係話點講咧？即係唔可以話遇到咩事情咁你就抽離咁樣，因為變咗你次次都遇到有困難嘅時候，咪好難一齊度過咯。因為你驚，還是你覺得會會泄露太多自己嘅弱點。咁其實你咁樣永遠都就停留喺嗰個階段。所以最終都唔係淨係嗰下話，即係大家有個感覺就 OK。我好贊同頭先嗰啲錄音帶講一樣嘢，其實一定要開心。即係我覺得一個愛情裏邊唔開心咧，其實應該有啲問題。感覺亦都需要㗎，因為咧你冇感覺，你點會愛呢個人咧？係咪先？咁不如同佢分下架。咁但係我自己會再深入啲去睇多一樣嘢，就係咧，即係開心重要嘅，感覺係好重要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人咧係要揾緊一樣嘢，係上天俾我哋咧係冇嘅，但係通過愛情我哋可以揾到嘅，就係對翼。咩意思咧？就係當我哋有咗愛情咧，如果愛情係配合到嘅時候咧，係每個人都識飛㗎。
即係咧，我頭先突然間影像喺個腦裏面就係一個鐵甲萬能俠咧，1號咧係冇翼㗎。如果你有睇鐵甲萬能俠咧，當佢個博士製造咗對翼嘅時候，佢就識飛啊，去打怪獸。咁其實因為人生嘅路咧，我自己覺得話好多挑戰嘅。行喺地上面咧係唔夠快嘅，但係當你揾到愛情嘅時候咧，愛情俾到呢種力量咧，去挑戰，去克服好多挑戰，克服好多人生嘅難關啊！咁愛情就係呢個互動，唔等於係男方俾呢對翼女方喎，而女方亦都俾呢對翼咧，即係飛翼啊，俾呢個男方，大家一齊咧翱翔，咁樣咧就有意思啦。一個咁嘅愛情就有意思。我諗我哋即係啱啱我拍拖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我想拍拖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好唔知咩嘢，即係講愛情真係唔知。咁讀大學啦，咁有第一樣嘢就去睇書，睇好多書。又啱啱發覺咧，原來差唔多每一個讀過哲學嘅人咧，或者去研究做人都一定會諗過，一係咩叫愛情，一係咩叫性，呢個永遠都係冇答案。咁但係譬如我睇翻，因為我要教，即係其實我主要係教婚姻法㗎，點離婚。所以其實我諗呢個係，我唔知有冇向前都叫我嚟講，點解嘅？啱啱喺情節之前諗住，我真係諗住你會教我嚟，叫我嚟講每人婚姻成之前教人離婚㗎嘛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唔係，其實你話其實睇翻咁多離婚嘅個案裏邊，其實我諗話幾樣嘢，我哋即係睇到佢哋去到離婚嘅時候，其實係有啲人失咗。第一樣就係我諗係對自己一個反省。即係喺一個感情嘅交流裏邊，其實好多人會諗唔到，將自己即係將整個婚姻嘅破裂或者感情破裂擺喺人嗰度，我諗佢自己缺乏啲乜。咁我覺得反省係最重要。第二樣嘢就係、我諗係嗰度好多敏感，無論係對自己需要嘅敏感，或者對人哋需要嘅敏感。頭先心説講話要識做，其實就係你點樣為之識做，就係、你唔知對方要啲乜嘢，你都唔知點為之識做。嗰邊係最。其實仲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好多人都冇，即係好多依家係一個習性嘅，就係、英文叫 possessive， 其實都可以佔有欲係佔有欲好強。我諗即係向澄清俾我哋知，更加清楚。其實點解好多暴力或者好多離婚，點解咁多衝突發生，就覺得拍拖你係我嘅，咁你而家要走梗唔得啦。咁有好多咁嘅衝突會出現。咁我諗就係呢三樣嘢，我諗即係而家愛情裏邊特別留意係呢三樣。你哋咧有冇咩經歷或者睇法？即係嗰個揾一個同你有相同價值觀嘅人，同你一齊共度餘生，或者先可以同你做你嘅愛侶，其實都幾艱難。但係嗰樣嘢又好似乎係好重要，係咪咧？我覺得即係價值觀就固然要相類近啦，如果唔係就盞嘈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嘢係更加重要咯，就係你同你個伴侶最好都係一個好獨立嘅人。獨立嘅意思就係你哋兩個各自已經係好愛自己。咁一個對自己好愛自己、對自己好好嘅人，先至會有能力對其他人好。同埋一個自己本身已經係幾開心嘅人，佢先至有能力係將個開心係交去俾佢自己嘅伴侶咯。好多時我哋都話，譬如我哋揾男朋友啦，都即係最驚就係嗰啲叫做係高維修之男。咩叫高維修之男咧 ？High maintenance 係咩意思？嗰個男仔成日都唔開心嘅，我成日都要氹佢妒忌心又重喎，心靈又脆弱，男性專業好似個天咁大，但好似紙咁薄，咁樣點算先？即係所以，如果你個伴侶係啲好高維修嘅人士，你會成日都會覺得個精力係透支咯。咁你亦都可以再諗深啲，就係呢個人其實唔係好識得愛自己，佢淨係識得喺你身上邊揸取你俾佢嘅愛，咁樣你就會永遠都唔開心咯。我絕對相信呢個價值觀係好重要，因為有一個嘅即係有啲原則嘅嘢，大家有共同個發揮同埋共同嘅取向，呢個好重要。有好多人成日覺得咧，我揾個共同目標，即係共同價值觀嘅人，都要揾個咧共同興趣嘅人咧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咧就兩樣嘢唔同嘅喎。其實我覺得更加鼓勵啲人唔好揾一個有共同興趣嘅伴侶啊，因為咧大家定搶嘅，你諗下即係你老婆唔中意睇戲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佢真係麻麻地中意睇戲啊，真係唔係好中意睇我啲戲添，就互相識得欣賞。我喺佢身上，我發掘咗啲我原來我學習咗啲我係完全冇 touch 到嘅。喺我呢咁多年人生裏邊，原來有啲我係首先我唔識彈琴，我係五音不失傳啊，唔係不全，但係佢係一個音樂嘅老師嚟嘅。如果喺身上面我睇到音樂嘅美啊 ，OK， 喺我身上佢當然係揾到電影嘅精彩啦，係咪先？價值觀係相同，但係興趣不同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寶藏嚟嘅。你會發掘更大嘅世界。